哇！已經有人排緊隊啦，而家先晏晝3點幾啫喎。通常咧切個蛋糕嘅煎啄咧係最開心嘅。嗰種甜係水果嗰種甜啊！嗱，呢度仲有2粒大栗子嘅喎。呢個係個空氣嘅窿嚟嘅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歡迎收睇《鐵天貓遊記》，我係 Alex。我係 Tola。今日我哋食蛋糕喎。係啊，我哋去黑食蛋糕啊！呢一間蛋糕店啊，間就係蛋糕界嘅 Elements 啊，喺呢個 IG 啊、YouTube 啊，基本上都見到有人介紹啦，所以真係要嚟見識一下啦。咁係咪真係咁好食、咁值得食咧？我哋一齊去睇下啦！鐵天貓 show。跳跳貓遊記以東京為基地，觀眾朋友，如果你都中意美食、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，咁就一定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。呢一間 Harbus 嘅分店咧係上野附近啦，坐電車過嚟嘅話咧，喺羽途町站落車咧，行過嚟1分鐘就到噶啦。店鋪喺2樓啊，我哋而家搭扶手電梯上去啊。見到門口啦，哇！已經有人排緊隊啦，而家先晏晝3點幾啫喎。依家晏晝3點半啦，已經超多人排緊隊啦。間鋪頭唔係好大啦，基本上咧排隊啊係家常便飯嘅。等咗5分鐘左右啊，咁啊有得入嚟呢一邊梳化度坐喺度等啦。前面咧仲有3位客人啊，我估應該唔使等好耐啫。不如你出去睇啲蛋糕先喎。好啊。嗱，咁咧係出邊坐咗大概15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入到嚟啦，又唔算等得耐啊，因為我事前做過功課啊，知道呢間店咧係比較相對少人啲啊，有啲店要等差唔多半個鐘至1個鐘㗎。入到嚟啊，聽到廣東話啦，聽到英文啦，聽到普通話啦，基本上咩國際遊客都有啊，即係證明呢間店真係超受歡迎啊，超人氣。不過嗰個位就好窄啊，坐到嗰2人位靠窗啦，感覺就係唔係咁喐得咯，嗰個位嘅距離好窄啦，同埋張台又好細啦，係有啲似香港啲茶餐廳嘅感覺啊。第一輪我簡單啲啦，淨係叫咗個朱古力蛋糕啊！呢度都係一個招牌嘅甜品嚟嘅，好厚身啊，好高啊，好高身同埋好厚身啊，係嘛？同埋佢有3層海綿蛋糕啦。中間有朱古力 cream 啦，但係嗰啲朱古力 cream 咧就比較啡啡地色嘅，係睇到咧係有牛奶喺裡面嘅，就唔係純朱古力嚟嘅。切餅儀式啊，通常咧切個蛋糕嘅煎啄咧係最開心嘅。裡面有啲果仁嘅喎，硬硬地嘅朱古力蛋糕啊，嗰個朱古力味咧好濃郁啊，雖然佢顏色唔係好黑，同埋咧佢中間因為有呢個果仁啊。會有口感咯，會有嚼感嘅，就唔會係腍啤啤咬落去咧，就係即刻喺口度化咗啊！另外咧，佢呢個 cream 咧係傾向有少少似我哋細個食嗰種奶油蛋糕啊，唔係而家食嗰種忌廉蛋糕啊，係比較懷舊啲嘅感覺啦。等我試下你個蛋糕先，好實正喎，真係。得意喎啲口感，中間有啲 nuts 喺度，好實在我覺得。嗱，我見到一個牛奶可麗餅蛋糕啦，咁樣咧佢就話牛奶蛋糕啫喎，但其實咧佢有啲水果喺啲夾心裏邊嗰度嘅喎。好啦，到我開刀啦，我先，我呢個餅咧好難切嚟㗎。因為佢每塊嗰啲咁嘅可麗餅都好薄啊，咁嗰啲奶油咧又好易溶啊，好腍啊。睇下先，咁咧我原來佢底咧係有塊海綿蛋糕喺度嘅喎，咁上面就夾住啲水果啦，同埋幾層嗰啲可麗餅喺度嘅。啲水果好新鮮啊 ，cream 咧一入口即溶啊，唔算好甜嘅啫喎，嗰種甜係水果嗰種甜啊。嗱，呢個可麗餅咧就好薄喎，嗰啲 cream 咧入口即溶好腍啦，好似風咁樣喎。但係咁唔知係咪偷工減料咧？但係佢嗰個咧就好實正喎。好，我又試下你嗰個先。哇，好難切喎，一切就冧㗎咯喎。
切唔到嘅。所以話係嗰啲短裝工程咁樣咯，偷工減料。感覺上咧似食水果多食蛋糕喎，即係一食放落口咧，成口都係啲生果味啊，食到蜜瓜味啦、香蕉味啦，同埋呢個奇異果味啊。嗰個蛋糕嘅餅皮咧係好薄好薄啊，係冇乜口感㗎，係好特別咯。講得難聽啲咧，你呢個蛋糕咧就有似豆腐渣工程啊，基本上咧就風吹雨打咧就即刻就冧㗎啦。我呢個咧就係呢個 Made in Japan 嘅質量啊，唔怕冧啊。每次食甜品前啊都要做呢個儀式啊，食呢啲白色嘅粉末啊，呢啲咧係膳食纖維啊。觀眾朋友知唔知呢啲食咗有咩用啊？食完之後咧，令到你糖分吸收冇咁快啊，可以排得快啲啊，冇咁易肥啊。嚟呢度食蛋糕咧，就規定每一人咧就要叫一杯嘢飲嘅。我就嗌咗杯黑咖啡啦，熱嘅。頭先拖拉薩喺出面等位嗰陣時咧，我都出去白下睇下咩蛋糕啊。嗰個蛋糕櫃裏面咧就放咗12款蛋糕嘅。佢啲蛋糕咧有一個特色嘅，全部咧整到非常之高啊，高深同埋好大片嘅。咁望上去咧就會覺得哇好開心啊，同埋好想影相打卡嘅感覺，所以唔怪咁多人嚟啦。佢最出名咧就有一個千層可麗餅蛋糕啦，跟住咧有個叫做羊梨泡芙蛋糕啊，仲有呢個新鮮水果蛋糕啦，摘果蛋糕嚟嘅，仲有黑白朱古力蛋糕啊，仲有呢個皇家奶茶蛋糕啦，同埋香蕉 cream 嘅批料啊，跟住仲有栗子蛋糕，栗子蛋糕都好考究啊，有呢個西洋栗子蛋糕啦，同埋和栗撻嘅喎。佢呢一度咧唔同嘅分店咧，就會有啲係地區限定嘅蛋糕，有啲特別版嘅。我呢一間上野店咧就係普通店嚟嘅，咁所以得普通12款蛋糕。有啲特別啲嘅店咧會有第13款、第14款嘅限定蛋糕啊。咁大家可以去探索一下啦嚇。如果有觀眾朋友食過咧，記得留言話我知啊。今日都唔係好凍啫，已經開晒暖氣啦，我已經出晒汗啦。快食完快走啦，不如。係難得一場嚟到呢個網紅蛋糕店啊，食多2件先走啦。頭先我喺出邊睇蛋糕櫃嗰陣時咧，已經望住呢一個羊梨泡芙蛋糕，因為我覺得佢嘅造型好特別啊！佢咧係有幾層泡芙咧壓成一件蛋糕啊，見到係好大啦。咁但係因為我知道佢係冇力企喺度啊，所以咧佢係幫我係咁樣平瞓咗喺個碟度攞過嚟嘅。見到呢個泡芙啦，係嘛？呢度有個窿窿嘅，呢個係個空氣嘅窿嚟嘅。佢啲梨咧係煮過嘅，跟住咧攞糖水同埋攞酒浸過，所以你一咬落去咧，會有啲酒香滲出嚟。嗰個泡芙咧就好鬆化啦，因為佢裏面有空氣啊嘛，咁所以咧咬落口度咧就軟腍腍嘅，吞落去咧就化咗噶啦。蛋糕嘅邊邊咧仲有啲杏仁嘅啊，可以增加口感啦。等我又試下你嗰個先，呢個都係唔似蛋糕啊，唔似蛋糕嘅蛋糕，好似食緊一個好大嘅泡芙咁樣咯，冇乜蛋糕味。嗱，我第2輪咧叫咗個和栗撻啦，咁呢個撻咧就得意嘅喎，好似一個好放大嗰個蛋撻咁樣啊。佢底咧有啲海綿蛋糕啦，咁上面就係擠咗嗰啲栗子蓉喺度嘅，嗰啲和栗嘅栗蓉喺度嘅，咁中間啲 cream 啦。咁咧上嘅時候咧，佢有個錫紙咁樣托住嘅喎。如果冇嗰個錫紙嘅話，好腍啊，好易會跌落嚟啊。所以咧，佢個嘢托住佢。嗱，呢度仲有2粒大栗子嘅喎，好似嗰啲糊仔咁樣啊。我先食咗呢個和栗先，好甜啊！照都唔使照啊，咁每日就已經可以得啦。底嗰個嗰啲海綿蛋糕啦，硬硬哋嘅海綿蛋糕啦。佢個底原來仲有啲嗰啲紅豆喺度嘅喎，好得意喎，幾好照啊，係啊，幾好照品。日本人比較中意食腍嘢啦，咁呢個蛋撻就啱佢食啦，唔係蛋撻呢個和栗撻就啱佢哋食啦。好啦，試下你嗰個蛋糕先。哇，好腍喎，一劈咁樣嘅。呢個我覺得麻麻地，太腍冇乜口感，一劈咁樣同埋太甜啦。
啲紅豆味咧搶咗嗰啲栗子味啊，所以我個人覺得麻麻地。試下呢粒大栗子先。哇！呢粒栗子超大粒喎！呢粒栗子啊，個味道好濃厚，好 creamy 啊！我就唔好明啊，嗰啲咩網紅 YouTuber 點樣可以挑戰食12件蛋糕啊？每分鐘食一件啊！我2件啊，未食晒啊，已經食到漏啊，好震而家。嗱，我哋睇一睇今日食咗幾多錢先。一共咧就食咗5680 yen 嘅4件蛋糕2杯嘢飲。我覺得呢一間網紅蛋糕店 Herbs 咧，佢嘅出品咧係 OK 嘅，都唔係太甜，都幾易入口啦。同埋佢啲蛋糕係整得好靚，打卡影相真係一流啊！咁但係佢係咪真係咁值得嚟食嘅話咧，我有所保留啦。嗱，我哋之前係其他影片介紹過不二家同埋 Chateau Lady 嘅蛋糕啊，係嘛？嗰兩間2000幾3000 yen 可以放題，食到嘔得啦。咁所以相對之下呢一間店咧，佢座位又唔係真係話坐得好舒服啦，同埋嗰個價錢都頗貴啊。咁所以嗰個 CP 值咧就唔係好高啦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如果俾我揀咧，我都會去翻 Chateau Lady 或者不二家嘅。觀眾朋友中意我哋今日嘅介紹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馬丹咧〜